沖過鄉啦，接過啲衣紙啦。我爸媽係拜偶像啦，拜大仙啊嗰啲咁啦。啊，我係有先天性視網膜退化啦，就我今次做咧就覺得個心有少少嘅好重嘅感覺啊。咁就後嚟做，即係做咗之後咧，就覺得再祈禱，祈禱之後咧，係祈禱之後覺得釋放啦，咁就好舒服啦。係啊，多謝耶穌醫治我，多謝天父，多謝家天。多謝天父。